啲肉就一嚿都咁直接。直接，佢嗰條豬串都係熱嘅。佢話俾我聽買咗3萬幾蚊啊！咁薄嘅葫蘆，明顯嘅電商款，都係一啲裸化底，都係一啲幾百蚊。我有位粉絲叫小華，而家要幫佢一位朋友，佢係一位脆友嚟，好中意翡翠。最近咧，佢媽咪咧得咗重病，佢而家到處籌錢嚟幫佢，而家就將呢位朋友嘅翡翠咧寄過嚟，想幫佢去變現。我哋能夠收就收，唔能夠收亦都睇下同行嘅朋友可唔可以幫佢。呢兩隻戒指我哋睇嚟係確實係唔值錢，薄金薄鑽。呢款亦都係明顯嘅電商款，一睇落去好似國潮風好大氣，但係咧佢用嘅金好薄，呢個2.7克，去咗2個蛋面，大概都不足2克嘅1點幾克嘅金，而家嘅回收金大概就400幾500蚊。看着可能就是有點澀，但是的話，它的結構很粗，而且這種的話，它不是特別的厚，它這個銅珠相對來說比較薄。咁薄嘅葫蘆，哪怕佢係鏤空嘅，呢啲鑽，即係我睇嚟咧就係一碎鑽，加埋翡翠都係得3克幾個，1000蚊其實都好難出。我哋自己鑲嘅玫瑰金係咁嘅，佢已經變晒。真正嘅品質鑲嵌同埋電商款嘅鑲嵌真係截然唔同兩碼事嚟。呢位姐姐一共10件翡翠，佢話花咗4萬嘅價錢。經過我哋團隊嘅評估，亦都結合而家翡翠市場，只能夠睇到幾千蚊唔到1萬嘅價位。因為佢確實好困難，前次仲係想幫佢，最後嘅方案我只能夠幫佢將鑲嵌嘅金溶咗。佢後來又寄咗一條頸鏈俾我，我先幫呢個姐姐安排咗呢個先。呢種嘅直播間又好，或做呢種貨又好，確實一分價錢一分貨。但係如果大家買貴咗，就係你哋對翡翠嘅了解仲係未夠，千祈唔好貪小便宜。大家記住，買翡翠唔好踩坑。